大家晚上好，今日係7月9號2026嘅交易日啦。咁樣我就做咗兩個 trade，咁樣我今晚賺咗少少錢嘅，賺咗600幾蚊港紙。咁做咗阿里巴巴同埋做咗閃迪啦，咁樣我阿里巴巴就賺咗80蚊，閃迪就1蚊，咁扣埋手續費咧，應該4蚊、4蚊、8蚊咁樣。其實我今日應該係賺咗70蚊美金，500幾蚊港紙啦。係啦，因為呢度未扣手續費啊嘛，以我所知，咁因為我而家係都 trade 夠，即係 trade 得算細啦，我 account，咁手續費嗰啲都佔我嘅 profit 係幾高啦，咁咧，所以如果我係100蚊美金係 profit 嘅，咁樣都會有4蚊手續費，因為一買一賣就會有2蚊手續費，咁樣其實都係算偏高嘅，但係唔緊要咁樣講一講我今日做咗啲咩 trade 先。咁其實今日我做咗兩個 trade 嘅啫。咁首先第一個 trade 咧就係阿里巴巴，咁我尋日都做咗個 trade 阿里巴巴，但係我就走咗，因為 break even 得太耐啦，同埋尋日我都冇拍到片，因為我瞓着咗啊。咁我今日就拍翻片啦。咁樣首先其實好簡單嘅，即係我見到阿里巴巴咁呢個 trade 我係賺咗少少啦，唔算太多嘅。咁樣就係一開盤喺呢度，咁過咗一陣喎，咁我就見到，OK，我哋有個大嘅陽線啦，收喺呢個震盪區間嘅上方，咁我就直接喺度入咗啦。咁樣就係1比1嘅 measure move 啦，就係根據呢個震盪區間嘅高度，咁樣就會有1比1嘅 measure move 啦。咁樣其實你見到其實都幾準確嘅。咁我入呢度，咁我就喺呢度 exit 咗啦。咁啊，因為我見到我哋而家又有一個更加窄嘅震盪區間，同埋多頭嘗試幾次向上都係失敗嘅，向上失敗，向上失敗，向上失敗，咁樣仲要係向上突破失敗，咁樣我就喺呢個巴下面走咗離場啦。咁呢個就係賺咗少少啦，賺咗80蚊美金，同埋手續費可能70幾蚊咁樣啦。咁講我第二個 trade，咁我第二個 trade 閃迪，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原因嘅啫。咁我講一講啱啱阿里巴巴先。阿里巴巴你見到其實呢幾日係十分之上漲趨勢係十分之強，因為一啲基本面嘅原因啦。咁樣其實我都冇特別研究嘅，呢度賺咗少少，咁我就走咗啦。咁閃迪咧，其實你見到係都算叫做向上趨勢啦。咁呢度咁樣，當價格突破呢個一開頭呢個早盤嘅交易區間咁樣就 OK，價格有機會會去到呢個 measure move，又係 based on 呢個 trading range 咁樣。最尾咁好明顯，我哋而家仲震盪緊啦。咁因為我要瞓覺啦，同埋我唔中意係咯，我瞓覺啦，咁我就喺打和嗰度就離咗場啦。咁呢個就我今日嘅戰績啦。咁呢家個 account 係咯，都唔少贏咯。今晚係少贏啦。咁入炒。